Hello，我係 Shadow 啊，今日我哋一齊玩守護 Garden Roblox。Oh by the way，我同 ABC 都喺度噶。Happy weekend 啊！我哋嚟玩下遊戲啊！好，我哋同我老友一齊出發先。今次係我第一次啦，試玩啦。不過可能都對我呢個新手有啲難度啊，所以試下啦。我都係用翻兔哥嚟做我自己 Shadow 嘅人物啊，因為太得意啦！啊哈！當然啦，佢係比較細粒，所以有時咧有啲 game 裏邊咧佢控制咧係冇咁暢順，即係嗰啲例如猜邊個係賊啊，咁避開啲警察嗰時咧係冇咁暢順，係比較窒下嘅。好，我哋而家入去 game 裏邊啦。呢個 game 咧個玩法就係我哋要種自己食物啦。咁係用嚟做咩嘅咧？佢要抵擋啲敵人，去唔可以將你嘅敵人咧去到你嘅家庭度，即係盡量要係對抗消滅佢哋啦。係啦，咁你去到最尾呢啲白色嗰個就係你嘅家庭啦。咁你喺之前咧就要種啲植物。咁佢哋就負責去攻擊佢哋嘅啲敵人嘅。by the way， 你哋玩到第幾關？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對我新手嚟講已經盡咗力啦，睇點樣啦。OK， 種咗番茄仔同埋士多啤梨。OK， ABC 嚟，你幫手睇下咩環境？OK 啊，我嗰邊暫時預備好晒。咁呢啲錢咧就會隨住時間嚟增多啦。咁跟住之後你就可以進化自己嘅植物啦，或者打敗敵人都會嘅。我趁而家要種多啲先。ABC 都好努力啊！佢喺前面，我喺後邊，互相 cover。最緊要有神隊友。我 ABC 個老友真係好犀利嘅喺 Roblox 裏邊。ABC， 靠你啦！佢之後會有大 boss 㗎，但會都幾困難，所以唔知得唔得。好，我趁而家一嚿資金即刻種多幾粒嘅果實去保護自己嘅家庭啦。你哋嘅佈局係點咧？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因為佢我而家就負責後邊嘅。而家仲算平靜，都係啲魚母蝦仔，哈哈！魚母蝦仔唔驚。好，前面又幫手種一個先。
OK 啊 OK。學兔哥叫翻嚟先，啊哈啊哈。OK，好啊，嚟緊啦，又有下一波啦，仲有7隻嚟緊，呢個算係簡單 level 噶啦。OK， 都係輕鬆度過嘅呢啲。OK。好，唔錯 ，OK， 最後3隻咋，睇得唔得先 ？ABC 前面靠晒你啦，我哋合力盡力對抗最尾大 boss。OK， 一見到有得進化咗先啦。好嘅，同我最後一隻，哇，好似打得有啲辛苦，前面大 boss， 哇，佢係好多血，但係拖到好慢嘅，哇，呢隻係要持續持久攻擊 ，OK，all right。嚟啦！最後一波 ，OK， 全力進攻，開猛火力，加油啊！各位果子同伴，加油！係啊，蝸牛先生係大 boss 嘅蝸牛。應該係蝸牛啦，
Come on everybody，every baby 靠晒你啦！哎呀，嚟啦嚟啦，你最後關，快啲快啲！啊，再升級再升級！加油啊加油啊！哦 ，come on come on！哦 come on！啊，俾佢入咗去啦，俾佢入咗去，損失唔緊要啦，請佢食蘋果唉。係今次就嚟到呢個新手 game 啦，咁我都試咗係最後嗰個大 boss 啊，即係雖然係新手，但係最尾個大 boss 都係要有啲 tricky 啊，所以 yeah，thanks for watching 啊 my friend， 記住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 IG 啊 ，thanks have a nice day，拜拜。